回家之開心速遞嘅朋友，請咁多位啦，踏上我哋嘅紅地毯啦！有請幾位，我哋見到有丹爺啦，有呂慧儀啦，張景淳啦，湯盈盈同埋滕麗明㗎，有繼續愛回家嘅，我哋有請范逸敏、陳俊廷、古佩玲同埋 Rock 何俊樂嘅，有請4位。好，4位啦，嚟到我哋紅地毯嘅中間位置啦，唔該。咁4位可以親密少少啦。咁我哋先望一望中間嘅傳媒朋友鏡頭啦。我哋一齊望向右手邊。好，唔該晒4位。好 ，thank you， 唔該晒。好，4位咧可以準備進場啦。有請今晚大會司儀進場。再大聲啲啊！成為耀眼傳奇，明了1分1秒，從不等你。擔保青春不悔，就要高飛。如星火，好想將世界再次連繫一起。明天的一個我與昨日我相比，能越過禁地，天生我便有種獨有的美。不安的基因串起，我將鬆綁放飛，飛縱8000里。踏上這無盡旅途，過去飄散消散失散花火，縱燃起，縱然點起鼓舞，或許到最後沒有完美句號，仍然倔強冒險，一一去征途，踏上這無盡旅途，誰又能鑑定你的醜惡與美好？離隊撥走那痴心挖苦的圈套，人生夢一場革命始終老，太多太多構思碰壁，太多太多理想壓抑，沉默對應着水於無聲，天空上有片夕陽大地。
由之前嘅新秀到今日嘅星秀，孕育出我哋一班一直在音樂路上追夢嘅歌手。而我哋一直都係聽廣東歌長大，廣東歌成就咗無數樂壇嘅傳奇誕生。其中一位就係大家好尊敬、好敬佩嘅巨星，同埋我自己好感激嘅恩師妹姐梅艷芳小姐。就係第一屆新秀妹姐出現之後，激發起一班後輩繼續追夢。所以今晚我哋4代同台，一齊向妹姐致敬，一齊合唱。飲到醉，雜誌。